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次係冬瓜豬一連6集關西自駕旅遊篇，會同大家分享京阪神嘅好玩、好食、好去處。想睇下我哋呢8日點樣玩盡關西，就記得撳個鐘仔訂閱冬瓜豬嘅頻道嚟接收最新嘅旅遊資訊啦！我哋而家出發啦！今次冬瓜豬同埋2.0去日本京阪神玩8日㗎。我哋出發嘅日期呢係2025年嘅12月中，每一個地方呢都好有濃厚嘅聖誕氣氛嘅。今次我哋會進入郊區嘅，每一個景點都會提供導航嘅電話或者係 MacBook 俾自駕遊嘅朋友作為參考㗎。而每一集影片嘅資訊欄呢都會有詳細嘅資料說明，大家可以去睇下㗎。先講下我哋今次8日嘅行程先。首先會去大阪嘅心齋橋，再去箕面瀑布同埋聖美寺，之後再去京都嘅金閣寺、清水寺同埋巒山，再去尾山町嘅合掌村入住武學小木屋，再海之京都伊根灣坐船餵海鷗，跟住就係日本三景之一嘅天橋立同埋知恩寺，之後就到神戶啦。第一站嘅就係姬路城，跟住神戶三田 Outlet、耶遊美利堅公園，之後再睇巨型嘅鐵人28，再新田神社、南京町、三宮中心街，充滿異國風情嘅不夜二人館街，同埋神戶嘅臨海樂園，最後就係上機前嘅血拼大阪臨空城 Outlet。哇，講下已經到咗關西機場啦！我哋已經3年冇嚟過呢個機場啦，感覺真係翻晒嚟啊！而家我哋第一時間呢就去租車公司攞車先。今次我哋會入京都嘅郊區，所以就喺豐田租咗呢一架 Roomy 車仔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酒店啦。每一次嚟大阪呢，我哋都會入住呢一個 ART 嘅大阪灣酒店嘅，因為呢一間酒店嘅房呢係可以睇到大阪灣嘅日落同埋夜景嘅，真係超級靚㗎。今次我哋就住喺41樓，我哋而家簡單咁樣 room tour 一下，房間大約有18平方米，個房型就係海灣景房。記住啊，訂房嗰陣時候呢，記住係要海灣景嘅房先至會有呢一個靚景噶。訂房嘅資料我會放咗喺資訊欄裏邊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噶。有基本嘅茶包、水壺同埋雪櫃。呢一邊就有工作台同埋掛牆式嘅電視機。浴室就係傳統嗰一隻。梳洗用品都好齊全噶，掛衫嘅地方就喺門口旁邊嘅位置，下邊仲有個夾萬仔噶。而家開始日落啦，嗱，大家過嚟睇下個夜景，大阪灣嘅夜景真係超級靚噶。不過俾個 tips 俾大家，呢一個夜景最好喺9點之前睇，9點之後就會慢慢冇咁多燈光，冇咁靚噶啦。酒店嘅樓下呢，有便利店啦、Daiso、超市同埋一啲家居用品店等等噶。呢一度最多人去嘅就係空庭溫泉啦。3年前我哋都入去玩過一次，裏面嘅地方好大噶。個溫泉除咗有大場之外啦，仲有幾個私湯嘅房，有多休息嘅區域。今次我哋就唔浸啦，因為我哋後日都會入住溫泉旅館嘅。每次嚟到大阪都會過嚟心齋橋呢一邊朝聖下打下卡噶。心齋橋唔單止係購物街，仲會係大阪人嘅生活縮影。除咗喺呢一度 shopping 之外，我都好中意影呢一度嘅霓虹燈光噶，再體驗下呢一度嘅熱鬧氣氛。
呢度嘅藥妝店啊，密過便利店啊，真係想買平嘢嘅話呢，一定要夾下價。我哋行到攰攰地，揾個地方補充體力先，之後再去彩光大道嗰邊行下。呢度就係大阪嘅魚塘根大道啦。到咗夜晚，兩邊嘅銀杏樹就會有彩色嘅燈光，真係好有聖誕氣氛噶。呢個彩光大道長達4公里，好似一條光之隧道，一定要過嚟打下卡啊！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係行程嘅第2日，天氣非常之好啊，陽光普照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大阪嘅近郊，去睇箕面瀑布。由酒店揸車過去大約1個鐘頭左右啦。上到嚟，我哋就泊喺最近瀑布嘅停車場。呢個停車場係分月份收費噶。我而家係12月，所以我哋就睇下邊嗰項。落到車之後呢，就會有好多指引，由呢度行過去瀑布大約要900幾米。途中可能會見到馬騮噶，千祈唔好餵佢哋食嘢啊！個停車場隔籬有個廁所嘅，最好去埋個廁所先至開始行。箕面公園係位於大阪箕面市嘅北邊山區，喺1986年被日本林野廳選為森林玉之谷100選，亦都係睇紅葉最出名嘅地方啊！因為呢度距離大阪市區比較近，所以係大阪市民嘅郊遊首選，仲係免費入場噶。雖然呢要行一段路啊，但係沿路嘅風景真係好靚噶。呢個公園仲有昆蟲館啦、飲食店同埋寺廟等等嘅。不過可惜喺2025年嘅11月24日深夜，大阪箕面公園瀑布前嘅商店發生火警啊，導致周邊嘅道路受損而封閉啊。我哋到咗箕面瀑布嘅位置啦。今日嘅陽光真係好殘眼啊，啲紅葉都冇咗好多啦。如果早2個禮拜嚟呢，我諗超級靚啊！呢度好彩仲有一間雪糕店開啊，可以食住雪糕一邊欣賞靚景啊！我哋而家返去停車場攞車先。沿路已經會見到聖美子嘅指示牌啊。其實由呢度去聖美子只係3公里嘅啫。我哋沿住呢一條路一路咁樣直上。聖美子嘅停車場呢，平日係唔使預約噶。但係星期6日或者係啲特別嘅日子呢，泊車係需要網上預約噶。資訊欄會放咗官網嘅 link 俾大家參考噶。話咁快就到聖美子啦，買飛嘅地方就係喺手信店嘅裏面，每一張入場券都會包一張卡，集齊晒印章之後呢，就會變成一張好靚嘅明信片卡噶啦。聖美子嘅地方呢都比較大噶，所以預留嘅時間最少要1.5至2個鐘啊。呢個正門呢就係鷹頂山嘅山門，係由豐臣秀賴喺1603年重建噶，好有歷史價值噶。而前邊呢一條橋呢就係叫做淨身橋，喺橋上邊會放一啲霧氣，象徵洗淨身心、消除厄運，以最純正嘅狀態進入佛寺噶。我簡單咁樣講下呢一度嘅歷史啊。話說喺平安時代，天皇病重，呢一度嘅住持祈禱之後呢，天皇竟然奇蹟咁樣康復。天皇就話啦，呢一座寺廟嘅法力勝過作為王者嘅我，所以賜名為聖王寺。當時嘅住持覺得勝過王者呢一個名不敢當，所以低調咁樣改咗一個同音嘅聖美子。剛才山門嘅後面仲保留住聖王寺呢3個字噶。聖美子嘅4季景色宜人，春天可以睇櫻花，夏天可以睇繡球花，秋天呢就睇紅葉同埋夜間點燈，冬天呢就係睇雪中嘅達摩啊！
聖美寺最具代表性嘅呢，就係寺內擺放無數大小嘅紅色達摩啊！無論喺路邊啦，甚至乎喺石罅、水池、樹身，再岳高頭睇下，連樹上邊都擺放噶。擺放嘅位置同埋數量呢，真係相當驚人啊，令人嘆為觀止噶。前面呢，就係達摩嘅奉納棚啦。呢一度集中咗一啲大型嘅達摩，每一個達摩都有一段願望實現嘅見證噶，又係其中一個打卡嘅熱點啊！哇，大家睇唔睇到有一個深深眼嘅達摩啊？而家我哋去到本堂，係成個寺廟嘅中心位置，供奉住11面千手觀音菩薩。買達摩同埋御守都係喺呢一度噶。頭先我哋咪見到好多細達摩嘅，其實係達摩簽嚟噶。抽完簽之後呢，簽文可以綁喺呢一度。另外可以將呢一啲細嘅達摩呢，隨意擺放喺寺廟任何嘅角落噶，所以先至會見到佢哋喺度排排坐喺路邊啦，甚至乎喺樹上邊嘅得意景象噶。咁簡單講下達摩許願嘅流程啦。第一就係先去買一個空白嘅達摩，之後喺達摩嘅背面寫上你嘅心願，誠心為達摩畫上右眼，代表開眼許願。等願望實現之後呢，再畫左眼，帶返嚟寺廟嗰度還神噶。不過要留意返啊，聖美寺喺每年嘅12月28日會舉行一個焚燒達摩嘅儀式，將全年參拜者攞返嚟還願嘅達摩焚燒，象徵願望達成，並且係迎接新年。通常會喺12月27日進行收集嘅，12月28號嘅中午左右呢，就開始焚燒噶啦。如果想睇滿滿嘅達摩，就避免喺呢一個時間前往啦。詳情可以去官網查詢噶。個印章都集齊晒啦，你哋話靚唔靚呢？嚟到聖美寺，點可以唔睇手信店啊？呢一度有好多禮盒揀噶，款式仲係好特別添噶。呢一度唔只有傳統嘅達摩公仔，仲有可愛搞笑版嘅。不過2.0叫我買翻傳統好啲喎。呢一件 T 恤唔錯喎，我比較中意黑色嗰款。你哋睇下啲糖果啊，同埋飲品啊，都好得意噶。當然唔少得嘅，仲有其他嘅精品擺設啦。我哋揸咗個零鐘頭嘅車程呢，就去到京都啦。今日我哋會入住京都嘅麗家皇家酒店，仲有得免費泊車噶。呢一間酒店已經係第2次入住噶啦，同上次一樣，呢度啲職員嘅態度呢，真係好親切噶。我哋簡單咁樣睇下間房先。呢一個房型係京都風標準雙人房，有22平方米大噶。呢一張雙人床都瞓得幾舒服噶，隔籬有個梳化仔。我哋推開個日式窗睇下先。個窗係望城市景嘅，仲有個座台嘅電視機啦，梳妝台同埋一個衣櫃。每一層都有飲水機噶，呢一個樽係俾客人裝水用嘅，仲有茶包、掛耳式嘅咖啡同埋煲水器。下邊仲有個雪櫃仔。個廁所呢係標準嘅類型嘅。不過浴缸都幾大下噶，有基本嘅梳洗用品啦，同埋風筒，仲有女士嘅護膚用品，同埋浴鹽供應噶。
訂房嘅資料我會放咗喺資訊欄裏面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參考下㗎。我哋休息咗一陣，食碗拉麵就出發去 shopping 啦。由酒店行大約10分鐘嘅路程呢，就嚟到京都嘅 JR 站，附近全部都係商場，有排你行啦。之後我哋再去離酒店大約6分鐘路程嘅 Eero Mall， 呢一邊呢就冇咁多人啦，行得嚟都輕鬆啲啊。最正就係有個大型嘅超市啊，可以買埋宵夜返酒店食㗎。今集嘅京阪神分享就嚟到呢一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一條影片嘅，就記得撳個鐘仔訂閱我嘅頻道，下次有新片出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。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仔。撳影片下邊嘅資訊欄會有齊今集所有嘅資料㗎。大家記得睇埋片尾嘅下集預告啊！我係冬瓜豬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